大家好啊！今日指揮棒 Excel 教室咧，咁就同大家分享一個 Excel 嘅小技巧，就點樣用呢個 VBA Macro 咧，將 Control F 入邊嘅 Lookin Values 呢個選項咧變成默認嘅。咁收到嘅查詢咧，就最主要咧有啲同事咧就會將呢個用公式咧就將一啲資料咧就係引用嘅。但係當佢用 Control F 去揾翻佢出時候咧，咁佢就要改變呢個選項，咁你要揀呢個 values，咁先可以找到個位置嘅。如果唔係咧，佢淨係可以揾到原始嗰個 cell 嘅啫。咁啊，大家覺得有啲煩，睇下可唔可以自動化咗佢嘅？步驟咧就係第一就要顯示呢個 developer 菜單啦。咁咧個動作咧就係點擊呢個 file 同 option 嘅。咁啊顯示咗呢個 Excel option 出嚟之後咧，咁大家跟住1、2、3、4咁就可以做到噶啦。咁咧個關鍵點咧就喺第三步嗰度嘅。咁啊記得咧，我哋就要選取呢個 developer。咁啊下一個步驟咧，咁我哋就喺呢個試算表度咧要開始錄製一個 macro 啦。咁咧跟住右邊嘅步驟1、2、3、4、5咧，大家就應該可以做得到嘅。咁咧記住咧就係話我哋個關鍵點咧就喺第4步嗰度。咁咧記住咧就要選取呢個personal macro workbooks。如果唔係嘅話咧，佢就完成唔到呢個步驟嘅。咁步驟之後咧，咁我哋就係開始可以按正常嘅方法去錄製我哋嘅macro 啦。咁咧個步驟咧就係撳呢個 Control F 啦，咁就產生咗我哋個正常嘅畫面。咁輸入，然後咧就選取values 呢個選項啦。咁再撳 Find Next，咁就完成㗎啦。咁最後完咗之後咧，咁我哋就要喺Excel 頂嗰度咧，喺 Developer 呢個菜單度咧，咁選取呢個 Stop Recording，咁停咗呢個步驟嘅。咁完成咗呢個錄製咯噃。咁完成咗之後咧，咁我哋用呢個 Alternate F11鍵咧，咁就可以打開呢個 Macro 修改嗰個程序碼嗰頁。咁喺呢度咧，咁下邊嗰度咧，我就將呢個改之前同改之後嘅碼咧都顯示咗出嚟。咁用紅色標記嗰啲咧，就係我要改變嘅。咁下邊黃色嗰部分咧，就係我哋新加嘅。而綠色嗰個部分咧，就係我哋要將之前嗰個輸入咧，就變成一個變數嘅。咁修改完之後，當然記得啦，就要保存翻呢個 personal macro workbook 啦。咁就係按照右邊左手邊個小圖咧，我哋點選嗰個保存個 icon 咁就得㗎啦。完咗之後咧，咁後邊嗰11個步驟咧就比較繁複，但係我估計大家都可以跟住一步步做完嘅。咁咧其實個目的咧就係令到我哋喺嗰個My Macro 呢個菜單入邊咧有一個圖示咧，等我哋可以一撳入去咧就會運行呢個Macro 嘅。咁喺嗰個 rename 呢個點4、6、10呢度咧，咁見到我哋係要重複做幾次，因為有唔同嘅嘢我哋要改名啦。咁改名就係跟住大家嘅心意嘅啫，咁唔係一定要完全跟晒嘅。咁我呢度就用咗呢個My Macro 就作為我嘅group 啦。咁跟住咧作為我嘅 tab 啦，跟住我個 group 咧就用咗呢個宏就直接一個中文字咧就做咗我嗰個 group 嘅名嘅。而後邊嗰個 macro 咧，咁我就用咗呢個 Lookin Value 咁呢個字咧，同埋一個放大鏡嚟選取嘅。咁完成晒咯噃。咁完成晒之後咧，咁我哋就可以開啟一個試算表。咁我哋亦都可以喺呢個My Macro 呢個tab 入邊咧，咁我哋就可以揾到我哋嘅 Lookin Value 呢個圖示嘅。咁當你撳一撳入去咧，咁大家就會見到嗰個效果㗎啦。咁你輸入翻你要揾嘅嘢，撳 OK 咧，你就會揾到㗎啦。今日嘅演示咧就係嚟到呢度，咁多謝大家收睇嘅。